月球隕石坑踩滑板。而家喺小朋友之間興起咗踩滑板嘅熱潮。以滑板公園為例，可以見到好多小朋友踩滑板。喂，大雄！胖虎、小夫，點啊？型啊你！我叫我爹哋買咗塊職業運動員用嘅最高級滑板俾我誒。睇下我踩得幾勁！其實滑板究竟有咩好玩啫？如果踩得好有型，肯定可以出盡風頭噶。冇錯係嘅。其實我本身已經識得滑雪同滑浪嘅啦，只要練習下，應該好快就學識踩滑板咧。咦？係啦，大雄，不如你都試下踩啦。我唔使試噶啦。唔通你唔夠膽試啊？梗係唔係，因為我冇滑板啊。即係有你就肯試啊！我仲有一塊滑板呢，舊嘅呢塊就送俾你，我哋一齊練習啦。但係我而家要去幫媽媽買啲嘢喎。等陣過嚟睇你練成點啦。去嗰邊公園度練啦。OK。睇下嗰邊，犀利啊！哆啦 A 夢，你攞一塊咩人都可以踩到佢滑板出嚟啊！你想要滑板？我要學識踩滑板，等小夫佢哋唔好睇小我。我有一件啱用嘅法寶喎，揾下先。輔助滑行帽，戴咗呢頂帽，無論係滑雪定係踩滑板，凡係同滑行有關嘅嘢，佢都會輔助你嘅。真係嘅？你企上去試下啦。我唔敢啊！你做咩啊？因為跌親嘅話，一定會好痛噶。戴咗呢頂帽，你就唔會跌親噶啦。我知啊，不過我仍然覺得好驚啊！係靜香啊！你哋做緊咩啊？真係戴咗呢頂帽就識踩滑板？萬一跌親就大件事啦。冇事嘅，唔使擔心。嚟啦，試下踩啦。真係得啊！只要戴咗輔助滑行帽，任何人都可以踩得好有型嘅。好好玩啊！靜香你真係好犀利啊！你而家明啦，係咁你都試下踩啦。我都係唔敢啊！大雄你真係啊！萬一跌親一定會好痛噶。唉，我哋就喺呢度練習啦。OK。竟然咁多人。係咯。呢度咁多人，點踩滑板啊？嗰邊都有公園㗎。呢度冇問題啦。停啊！呢度唔可以踩滑板㗎，細路。好對唔住啊！小夫，你同我搵個練習場地啊！但係咁嘅地方好難搵喎。你究竟有幾怕痛啊？如果跌親嘅話，都唔會痛就好啦。唉，邊有咁嘅地方？有啦！月球啊，只要去月球就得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月球嘅重力細過地球，只有1/6，所以就算跌親都唔會痛啊！真係嘅？喺隕石坑踩滑板真係好浪漫啊！咁我哋快啲出發去月球啦！快啲去啦！係胖虎同小夫。月球咁大，加上一個人都冇，好 perfect 啊！我哋都跟你哋一齊去啊！我翻嚟啦，俾你哋用嘅。果然係小夫啊！大家去月球之前，記得搽咗呢啲宇宙乳霜先啊！咩嚟噶？只要搽咗佢，就會好似着咗太空衣，可以呼吸到。
咁我哋出發去月球啦！地球好靚啊！呀呼！好似變咗做月亮上面嘅鰻魚咁啊！鰻魚？月亮上邊係兔仔啊！唉，呢度嘅重力比地球細好多，所以跳躍力係會相對提升嘅。原來月球嘅沙係咁幼細。咁嘅話踩唔踩到滑板㗎？唔好理啦，快啲搵個啱用嘅隕石坑試咗先講啦。好啦，哇！有咁多隕石坑，話你哋知啦。其實隕石坑呢樣嘢係俾隕石或者彗星撞出嚟嘅粒坑。月球上面有幾萬個隕石坑，最大嗰個嘅直徑有成536.37公里，真係好大㗎。即係有幾大啊？大到可以裝得落大阪同東京之間所有地方。附近有個大細啱啱好嘅隕石坑啊！喺邊度啊？喺嗰邊啊！哇！嘿呀！話係踩滑板，其實更加似滑雪咧。哇！跟住到我啦！耶！我就好似滑浪咁。好好玩啊！耶！大雄，你都快啲滑落嚟啦！係咪真係跌親唔會痛噶？仲企喺度做乜嘢啊？好啦！輔助滑行帽啊！唔痛喎。喺呢度嘅話，你就夠膽練習啦。係啊！我嚟啦！連人帶馬跳起轉360度。我唔會輸噶，我呢招係靠前碌向前滑。我都要嚟啦！你今次真係要戴好頂輔助滑行帽啊！你今次就做到啦！睇下我！呀呵！得咗啦！好耶！只要掌握到竅門就好簡單啦。好想喺更犀利嘅地方度踩啊！有冇比呢個更大同更深嘅隕石坑啊？呢層喂，嗰邊有個好大嘅隕石坑啊！快啲過嚟啦！會唔會有少少恐怖？呢種程度應該冇問題嘅。你哋做咩啊？呢種程度嘅隕石坑就嚇親你哋啦！我就咁試啦。大雄，你要小心啲啊！計我話你都係唔好試啦。唔使擔心喎，我有輔助滑行帽。好，我落去啦！呀呼！犀利啊！好難想象係大雄你啊！好啦，等我跳起施展絕招。嘿！點會咁嘅？佢飛走咗。大雄！弊啦，月球已經變到咁細個。哇！大雄，你冇事啊嘛？係咁嘅。啊！連呢度都唔俾踩滑板，點會咁啫？